欢迎大家来到我这个频道。有位观众想我讲下云南省做富平一前四分四厘，他叫 LM420。 我之前都讲过其他云南币的，有兴趣就可以看下34、29、27。要破解这些币，我建议你们不要看个龙，集中在另外一边，留意一下个省字这些个位置。省字的写法在银币里面呢是个个都会不同的。右手边呢就是入合币的写法的。你会见到它的省字这里有一点，还有下面的圆形呢就刚刚好伸直个省字那一栋，直落就刚刚劏开去省字下面的圆形一半的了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南字，呢個南字嘅寫法有啲特別嘅。呢一度咧佢係崩咗落去，我諗係設計者特登咁整落去，特登咁樣寫法嘅，同平時有啲唔同啦。咁右邊咧就全部都係 PCGS 啦一樣入黑幣嘅。極度留意咧呢個四字，個四字咧有啲奇特嘅，佢呢度特登凹咗落去。咁右边四个 PCGS 嘅币咧，亦都凹咗落去啦。咁你会觉得好奇怪，点解我手头上嗰个入黑币冇凹到嘅？但系一样系入咗盒嘅。我发现咧就官博咧就有呢啲咁嘅 case 嘅。咁可能你会问，哇，可能 PCGS 唔知啫，冇呢一个系列嘅啫。咁你哋自己决定啦。咁我咧就遮住咗嗰啲嗰粒 number 嘅，所以个画面咧就有啲奇怪咁样嘅啫。咁你会睇到，哦，龙嗰边龙嗰啲轮都见到少少啦。咁呢啲黑色咧，我就自己就唔太中意嘅。其实龙轮咧喺个辨别真假方面咧系十分之重要嘅。但系如果你想快速去辨别呢个币真假咧，其实最简单嘅咧。反而是看个中文字嘅啫，中文字如果合格，先再睇其他，咁就会快脆一啲啦。咁啊，睇下另外一边，我哋揿下去，我界面其实写得几好嘅，公博系几好嘅，佢有放大、缩细，咁又可以 rotate 咁。嗱，你睇下嗰个四字，喂，点解唔同啲嘅？冇咗两个凹位嘅，其实另外嗰个四字都系冇咗凹位嘅。咁你可能会谂，哦。可能以前有十九几个模，咁啱 PCGS 影咗嗰啲就有个凹位嘅啫。咁你自己谂下，其实我都唔知嘅。咁但系咧，你会见到公博咧，佢入咗盒咧，呢、这个四字系冇凹位嘅。上边个蓝字啦，个省字啊，咁啊同 PCGS 嗰个就有好大嘅分别嘅。你会见到个蓝字。崩咗嗰個位咧就好唔同，同埋個省字嘅寫法亦都好唔同。你叫省字嗰兩畫咧係同等長度，佢又唔同。而且我話嗰粒點咧，亦都個位置都唔同。如果你有呢只幣嘅話，亦都曾經再敲爛佢，再去 PCGS 再評，而且係成功入盒嘅話咧，或者失敗，你都可以喺度分享下。下邊咧都係一個公博嘅。你会见到佢呢一个入合币咧，因为唔系咁清楚。你见到个入合币咧，个蓝字同省字咧，同啲 CGS 嗰一样。咁啊，四字亦都系隐约咁睇到系有凹位。咁去到 NGC， 我喺网上咧见到另外一个入合币，放大一睇就同呢个 PCGS 咧系同一样嘅写法。咁即系话 NGC 就同 PCGS 就同一口径。咁你可能会问，哦，可能 NGC 有另外一个币入合币个四字又系平嘅咧，冇两个凹位嘅咧。咁我暂时都未见过。咁如果大家系见到嘅，咁你咪留言话俾大家听啦。如果你见到 PCGS 或者 NGC 个四字嗰度系平嘅，咁希望大家分享一下都加格嘅问题啦。我哋去 PCGS 嘅网站一睇，下面呢度系人民币嚟噶，你见到系60至69，分数咧就下边嘅价格嚟嘅。呢啲价格系参考价格，咁实质嘅价格咧就个个都唔同嘅。我觉得呢方面 PCGS 系做得几好嘅呢招，
起碼大家都有啲依據睇下。呢、這個由25分去到60分，價格咧就下邊呢一度，你會見到都有千幾蚊人民幣嘅。呢隻幣其實有三前六分，即係50C，50C 即係五毫。左邊呢個就係今日講嘅20C，即係兩毫子。你睇下個藍字啊，同個省字啊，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希望你哋俾 like 及訂閱，拜拜。